11月4日，5間馬經摘要有長隆區今次揾到杜婉欣幫手，湊到個二檔可以擠翻中間，一嚟就可以開齋咁話。作為3、4班升降機爭金奪冠，梁家俊話今次相當有把握。輕功猛男今次博宏星接咗隻座騎，話唔會好似奧爾文咁再揾錯位。大家好，歡迎收睇呢個5間馬經嘅環節啦。咁喺呢個環節入邊咧，都會同大家講下咧關於啲3隻精選馬匹啦。咁都諗咗好耐嘅嚇，因為中間都想試下啲冷門咧，同大家講下，譬如赤壁啊嗰啲。咁但係到翻直播嘅時候先同大家講啦。咁啊，將呢3隻咧比較實淨嘅馬匹咧推介俾大家，未必係你主力投注對象嚟嘅。咁但係記得咧如果你買連贏位置 Q 啊、單 T 4連環3重彩咧，都兼顧翻佢哋每場入邊咧，佢都有佢嘅優勢入邊嘅喎。嗱，未講之前記住啦，未訂閱呢個頻道朋友，右下角呢個位都會有粒4星龍珠啦，撳落去開埋個訂閱掣咧，有新片嘅時候即刻會通知大家咯。好啦，咁啊即刻帶大家睇下咧，今次我哋介紹嗰3匹長隆區佢究竟有咩咁好咧？作為一隻處女馬咧，咁呢隻馬就其實唔使留咁後嘅。咁你見到佢之前留咁後咧，第一初出嘅時候咧未熱身啦，第二就係咧1,400對佢嚟講咧，可能真係會速啲。咁增程咧對佢即係個步頻嚟講會比較適合跑下。咁而且咧呢隻馬上次咧喺一個極後嘅位置咧，嗰度追上嚟咧，嗰場龍城強將又好或者係其他馬匹都好啦，本身咧嗰個能力咧都唔係太過差。嗱，大千紅心咧，大家記得啦，哇！竟然咧即係可以擺到喺咁嘅位置都翻到嚟喎。咁隻馬咧即係證明佢傷患冇問題。咁然之後再抽14檔咧，擺到前咧都俾佢捱到個前4翻嚟嘅，咁算係唔錯噶啦。咁所以咧，我會話呢一場咧唔好淨係睇個好似快地時間，因為咧如果你比較時間其實2場4班相若嘅啫，但係你睇段速咧都冇乜分別嘅，咁而呢隻即係輸得比較遠嘅長隆區咧，佢就係用一個好快嘅末段咧喺後面追趕上嚟。咁我會話咧，佢留咁後有2個原因，第一就係佢嘅檔位問題啦，第二咧就係佢本身隻馬都唔係太過夠快嘅啫。咁我諗練馬師都會見到咁嘅情況啦，伍鵬志所以就將呢隻馬點撻翻個1,200集泥地，等佢咧可以走翻前一啲咁今次再增程咧，初跑1650，你話咁使唔使試下試咪就係冇賠率咯咁所以咧即係未試過咁杜婉欣初嚟咧，大家都會可能想觀望下先嘅。咁但係我話俾你聽，其實呢啲大師傅咧，杜婉欣咧喺外國贏咁多場，嚟香港又唔係冇跑過咧，絕對冇問題㗎咁所以呢啲馬咧就唔好即係睇小佢啦。咁至於你話過往嗰啲比較飄忽嗰啲傷患記錄咧，都冇影響㗎啦，因為你見到操練咁齊整體重仲有回升添，咁係好現象嚟嘅喎。咁所以呢隻咧不妨都可以試下咧，即係同建測精英咧買個對碰 win 咯。咁但係我覺得長隆區應該係叻少少嗰隻嚟嘅因為佢個段速等等咧都會做得比較快啲。咁啊過往咧都已經 mark 翻低俾大家。咁呢個喺今朝個集馬迷早晨嗰度咧都有同大家講㗎啦詳細咧就可以睇翻個集咯。好啦，咁跟住咧去廣告先，翻嚟再講下呢3、4班升降機嘅爭金奪冠啦。嗱，我會話咧6歲得1 win，通常我都會笑呢啲馬做咩渣到爆啦，係咪？即係24場你先贏得1場，唔買 win 冇蝕底咁但係今次就唔同啦。呢隻馬咧依家先至去到大熟嘅階段咁其實4班咧佢不嬲都有競爭力嘅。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呢隻馬咧過往嗰啲落敗咧，其實全部都係3班咁滯嘅，咁你就唔好入佢數。而因為穆偉傑咧，佢都會即係認為呢隻馬3班都夠贏，所以你會見到佢喺1650咧一再喺3班嗰度搏，而且點輸得近，俾啲強手嘅本領非凡啦。嗱，我做到啱啱爆咗51倍 win 啦，銀進多捷馬啦，逐步贏啦，黑桃火箭身後嗰隻啦，全部都係3班識贏嗰啲，即係話呢隻馬即使去到3班咧都非常有競爭力。咁可能上季初隻馬5歲大熟嘅時候，覺得搏咗一輪都唔得嘅，不如減分落班試下咯。結果咧減分落班又偏遇着街福區呢啲比較強嘅馬匹所以咧依家咧就即係我會話跑1650咧
就要睇對手啦。咁啊四班當然係高啦，呢啲三四班正方機。咁四班你話初出嗰次冇嘢睇喎，世榮係啊，因為嗰次超慢步速噶嘛，咁咪追唔切咯。咁跟住熱完身之後12檔我都會話，唉呢啲麻煩嘢嚟嘅都要貼。結果咧就係輸個12檔俾街福區啦。咁結果我哋3、4選馬迷早晨中咗條1700蚊 Q 啦，大家記得啦。雖然我冇買嘅，但係孖寶咧中嘅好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要記住就係，有些時候咧，我哋唔一定即係話睇嗰場就要去投注嗰匹馬嘅，而係你有時要知道咧，原來過往呢隻馬咧喺3班1650都可以點輕鬆贏甩嘅。咁係我知道呢啲馬咧過往氣管有血啦6月嗰陣時，咁但係隔咗咁耐咧，接近180日去好翻晒咧，操練只要係點正常冇缺科已經夠㗎啦。已經夠。咁呢日打風大家記得啦，就唔關事咁熱完2次身咯，咁今次檔位冇唔差，咪已經可以好輕鬆夠贏咯。而且呢組咧想同大家講咧，所謂嗰啲熱門咧都係點好渣嘅處女馬嚟嘅即係你睇佢跑咗5次入過 Q 咯，但係未贏過嘅咁又或者係君子勝贏過，不過咧點抽外檔寬頓要放早段又用力快步速嘅喎咁另外一隻古惑大師咧咁係強段速，但係又係點都係處女馬，即係所謂呢啲叫做有啲能力威脅佢嘅，全部有2隻都係處女馬，仲要熱門嘅，咁爭金奪冠咧叫都叫做贏過，而且係3班贏嘅。呢度揾隻冇話3班贏，4班贏都冇少啦。咁所以我會話對佢嚟講咧非常着數㗎咁所以呢啲馬咧都可以直接買 win 嘅。OK。好啦，咁講完呢 part 之後咧，咁我哋又去廣告啦，翻嚟咧講下新世紀速奔賽事頭先講嘅隻輕功猛男。其實我有想嘗試過咧，唔講輕功猛男，講下赤壁嘅。不過講赤壁咧太多嘢要講啦十二神將亦都係啦，咁算係我12神將仲有最大對手咧，嗰隻天外刑天都強嘅，所以算啦，講下呢隻熱門嘢啦，輕功猛男，翻嚟再講。嗱，輕功猛男咧呢隻馬咧，咁新世紀速奔賽事花咗好多篇幅去講啦。咁如果想遲啲睇節目嘅朋友咁又想快啲知道嘅，咁依家講俾大家聽咧，呢隻馬嗰個強嘅地方就係咧，佢喺慢步速跑一段嘅情況咧，佢係相當理想嘅咁雖然冇星之源嗰啲咁誇張，但係咧以當日咧22秒84係1200米最快嘅末段嚟計咧，佢呢個22秒82嘅跟前。記住係跟前，唔係後上後上22秒82係差嘅，但係我會話22秒82係跟前跑咧。跟前係咩意思咧？即係呢個譬如天仔預測跑法，輕功猛男呢個位或者3強呢個位，佢可以做22秒82咧。其實呢個末段就一定過到放頭馬嘅放頭馬走甩佢2個馬位咧，只要喺23秒2以後咧。佢都可以輕功猛男都追得過去嘅，咁23秒2好多放頭馬其實都做唔到嘅咁所以我話佢最多都係俾外面啲馬冚過，咁但係外面啲馬你話係咪好強咧？有嘅，同佢串個位置 Q 嘅勁者啦，咁但係比特星、黃寶嚟未必控制到姜城嘅喎，如果放頭咁另外就係雷神太保，其實到依家都仲係處女馬嘅，上次輸俾皇帝英豪影個鼻係有啲欠運嘅，咁但係你要留意就係呢一場皇帝英豪呢一場。其實嗰個3隻彈甩咗咩自合拍皇帝英豪同雷神太保3隻最蝕雖然係雷神太保，因為步速慢，但係我會話如果你由總時間睇嚟咧，根本就差到無論唔係話慢步速追上嚟就係渣，但係咧我會話如果快啲步速，其實佢更加追唔切嘅，咁而且C+3咧，即係聽晚咧根本就係難追噶嘛，咁以呢匹馬如果佢2檔佢唔擠翻落 box 咧，佢都好大機會追唔切㗎。咁你要睇下輕功猛男點跑啦。如果早段布文頂住嘅，咁可能輕功猛男見冇乜步速咧，就可能頂住雷神太保啦。如果雷神太保見到輕功猛男守住 box，佢都焗住攞後面嘅，咁其實又失咗先機而且你即係就算布文點淡定都好啦，揾位都要遲過輕功猛男1格咧。都冇咁易，選擇權喺輕功猛男度先嘅咁所以前面係比特星咧，對輕功猛男嚟講咧都係容易騎咁入直路咧，只要黃寶嚟平衡咁差咧，攞佢裡面
即係黃寶妮嘅右側咧貼住條欄，咁就可以喺輕功猛男就喺裏面走翻上嚟，咁就唔使好似上次咧最後奧爾文咁啦，揾咗一陣位咧先拉到出嚟衝。緊姍姍來遲咧，就跑咗個第3所以呢啲馬咧，大家都要留意翻啦。好啦，咁今次咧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呢個午間馬經啦。咁今晚咧都晏少少要準備賽馬班嗰啲節目啦，咁同埋咧係呢個馬迷世界啊等等，咁至於你話驚 win 霹靂大咧，等我 update 埋啲資料咧，聽日先至出會比較好啲嘅。OK，咁大家記得跑好晒啲馬仔啦，咁諗下究竟咧要填啲咩馬落去咯喎。節目時間差唔多，我哋晏啲再見，拜拜。